租借漫畫嘅書局啊，咩租漫畫？以前細個都有租呢啲。哇，好多漫畫睇。呢啲店真係好少見，好少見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嚟到我貼地哥嘅頻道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西灣河嘅地標啊，泰安樓商場嘅。咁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啊，對呢個地方，因為之前有好多 YouTuber 都介紹過呢個地方。咁泰安樓呢，講講佢交通先啦，就係位於呢個西灣河站，由 A 出口一出呢，對面就係泰安樓嘅啦。嗱，咁我哋接住落嚟睇到而家呢張相呢，就係泰安樓依家嘅外貌。咁唔講唔知啊，泰安樓原來已經足足有57年嘅歷史㗎啦，由1968年啦置地啊去興建啊。咁啊，當時啊亦都係一時佳話，香港有好多人去排隊買㗎，爭住，因為佢當時啊係一個臨海地段嚟㗎，而附近就係已經係西灣河碼頭㗎啦。咁啊後嚟因為填海啊，咁所以個碼頭咧就搬咗幾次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睇下泰安樓裏邊嘅外貌啦。咁啊，而家都係呢個位置係住宅，升降機搭上住宅嘅大堂。咁啊，好，我哋而家去片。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就係泰康街嗰邊嘅入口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開始入去啦。就泰安樓咧，就係其中之一個比較耐年紀嘅商場。咁我哋入到嚟見到呢個其中之一邊嘅入口，都已經係比較舊式㗎。咁呢啲係香港舊式嘅商場。到嚟有間呢個牛腩店。其實呢啲舊式嘅商場都香港越嚟越少㗎啦。咁就舊式商場雖然就殘舊啲，但係咧就我覺得係有人情味多啲嘅。譬如呢啲鋪頭啦，咁鋪頭仔多元化少少啦。因為而家啲大商場咧都即係俾一啲大型連鎖店壟斷晒，咁所以咧缺少咗好多啲譬如細商鋪啊，即係叫做平民化少少嘅商鋪嘅出現咯。咁呢啲泰安樓，類似呢啲泰安樓嘅商場咧，反而就更加珍貴啦。咁我哋就首先由一邊嘅入口貫穿去另外一邊嘅出口啦，再由另外一邊嘅入口入返去，就嚟一個全面嘅解構。呢度有間中藥，一睇中醫。呢都係啲舊式嘅擺設。舊商場有個特色就係啲貨會擺晒出嚟，呢啲係一啲舊式嘅雜貨鋪。呢度有間麥當勞，喺另外一邊出咗嚟啊，就係泰安街。咁對面已經係一個西灣河熟食市場中心。咁我哋睇下泰安樓商場外圍嘅情況。呢邊有個入口，我哋喺呢邊入啦。
度有間燒臘店，呢啲好有特色嘅鋪頭食店。因為泰安樓其實最出名嘅就係食嘢，有好唔一般嘅食店喺度。呢間係遊戲機中心喎，好耐都冇入過去啦。其實入去睇下。遊戲機中心喺商場裏邊，的確係少之又少嘅。釣魚機，呢度有跑馬添喎。好，我哋喺另外一邊出翻嚟啦。出到嚟有間蛋包飯料理，哇！好似好正咁喎呢間。呢有生滾湯。林記車仔麵喎，嗰邊有，哇！好出色啊！哇！車仔麵，陣間你過嚟食呢間先，車仔麵。金華餅店，呢間餅店好耐歷史㗎啦。港島五大最好味蛋撻，應該就係指呢啲蛋撻啦。哇！真係好正喎，好似。我下邊仲有啲傳統糕點添喎。嚟到泰安樓一定要幫襯呢一間金華餅店。初六福係食乜嘢？日式飯嘅喎呢間，哇！新鮮嘅材料，真係好多嘢食啊！泰安樓而家與眾不同，呢度係另外一間食店，所以話咧，呢啲平民商場就有一啲好具特色嘅美食，咁呢啲美食都係喺呢度慢慢咁去經營啦，咁就如果經營得好嘅話，可能就會變成連鎖店。呢度都有啲夾公仔嘅機，近嚟都好流行嘅。咁泰安樓都係有嘅，5蚊一次都 OK 啦，5蚊一次都算抵啦。呢度有腸粉皇后喎，哇！依家啲腸粉應該好正，不得了啊！真係。
我有間書局，係租借漫畫嘅書局啊！點解租漫畫？以前細個都有租呢啲。哇！好多漫畫睇。呢啲店真係好少見啊，好少見。唯獨係泰安樓呢度就有。哇！裏邊有好多漫畫。呢個係咩？百德書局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行另外一邊。喺呢邊出口已經係冇路㗎喎，有啲改時裝嘅。呢度係大街嗰邊嘅出口。呢度係筲箕灣道啊，嗰邊嘅出口。我哋再喺呢一邊入口入返去啦。筲箕灣道轉咗過嚟呢個泰康街。上粉皇后呢度有分店。如果買咗我哋咁唔食啊？哇！腸粉皇后真係要試下嚟到筲箕灣泰安樓。好啦，最後嚟到呢邊就係泰安樓其中之一個比較出名嘅地方，就係呢個滋味屋海南雞。慶祝10週年啦！呢間百味店滋味屋，食海南雞係比較出名嘅。晚滿150蚊仲贈送紅焗雞半隻。好，係呢間啊！呢間先係海南雞，海南雞專門店，但係今日冇開。
因為筲箕灣有間海南雞飯最出名嘅就係呢一間，因為冇開啦，唔知點解冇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介紹咁多先啦。咁我哋下次再為大家介紹香港更加貼地嘅一啲資訊啦，令到大家有一個另類角度去探索香港嘅一個地方啦，同埋各式各樣嘅資訊。好啦，咁大家記住留言、點讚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下次見。